大家好，我係十里銀灘紅大地產 Candy 啊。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套咧係我哋喺位於十里銀灘一期海雲天呢個小區啦。咁呢個位置係屬於花園，花園都好大嘅。平時咧食完飯跑下步、散下步都好舒服㗎。咁樓下呢個位置係屬於沙灘位嚟嘅，中意游水或者釣魚嘅呢個樓下就係好方便㗎。咁我哋呢個右手邊嘅話係屬於6座嘅單位啦。6座單位，我哋樓上咧有2套非常之靚嘅筍盤，一套係98方嘅，我哋先上去睇睇先啦。咁而家咧，我哋嚟到呢間房呢套單位呢度啦。咁我哋嘅左手邊咧係屬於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呢度都可以洗菜啊，呢度可以有個抽油煙機可以煮飯啊，放個電磁爐啊、煮雪爐都 OK 㗎。咁呢邊嘅話，右手邊係我哋嘅衛生間嚟嘅，乾濕分離係分開嘅。呢邊係馬桶位啦，同埋嗰個熱水器都有埋嘅。咁呢個位置係洗牙洗面嘅地方啦。咁呢個話咧係沖涼房嚟嘅，沖涼房嚟嘅，咩都有齊晒㗎啦。咁我哋入翻呢個房睇下啦。呢套單間嘅話咧係屬於98方嘅超大單間嚟嘅，客廳同埋房都係連埋一齊嘅。當然啦，自己可以間開嚟嘅。比如話你想間開一個2房啦，或者間開廳同埋房分開嚟都冇問題，可以自己間嘅。咁呢個係客廳位，睇埋個電視啦，呢張床係1.8米嘅床。咁呢度全部啲家私家電全部都包埋嘅。咁呢個超大單間嘅話咧係好舒服嘅，可以做2房或者單房都得嘅，1房1廳都得嘅。咁呢個露台位置都好大嘅喎，呢個露台位都超大㗎，打麻雀啊、飲茶啊、傾偈啊、聚餐都冇問題嘅。咁樓下呢個景觀係睇別墅區嘅，樓下景觀係睇別墅區嘅，同埋睇有少少海景啦，視線非常之開闊，視野好開朗，同埋呢個光線非常之靚，好光猛。方位嘅話係屬於東北方位嘅，睇樓下別墅區嚟嘅。咁呢個小區嘅話咧係屬於1期嘅海雲天呢個小區嚟嘅。咁呢個小區嘅有咩優點呢？好多優點。第一個離沙灘最近嘅，第二個嘅話咧樓下就係麥當勞、肯德基同埋海鮮街、美食街、巴士站、銀府市場都喺樓下，好方便，行路幾分鐘啊亦可以去到啦。呢套單位嘅話咧，而家只需要20.5千就可以買到啦。咁如果對呢條片有興趣，或者係對呢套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嘅話，可以微信或者電話我哋可以專車接你過嚟睇樓㗎。OK，咁下期再見啦，係咁先，拜拜。